Hello， 大家好，今日嚟到新同樂，一間已經有半個世紀歷史嘅著名食府，曾經係全港唯一非酒店米芝蓮3星餐廳，之後再連續12年攞2星，今年就得返1星。雖然我一向都話米芝蓮喺亞洲有啲水土不服，但有跌冇升，會唔會有暗藏玄機呢？唔該，訂咗姓陳嘅2點半，係咪？係啦係啦 Dining City 餐，係呢邊請啊！唔該你。今日我係經 Dining City 餐廳周活動訂位，星期日下午2點半嚟㗎。訂位嗰陣，淨係得呢個時段接受2位預約。入座嘅時候，餐廳有70%滿，啲環境 shot 係我臨走，佢哋差唔多落場之前拍嘅。新同樂係家族生意，搬過幾次鋪，現址喺美麗華廣場，用餐氣氛輕鬆，裝修餐具嘅細節最值得注意，應該就係呢對用咗幾十年嘅象牙筷子啦。套餐368一位，另外有茶錢加1。食飯之前有啲旅行優惠同大家講講，唔少觀眾應該都睇咗呢條片㗎啦。我早排就去咗度假天堂塞班島玩幾日，如果未睇片，喺度俾個 teaser 大家睇睇先。真係驚，定家機係挫得好勁啊！幾下有啲離心力。Ready 1 2 3 go！ 買機啦！最好玩咧，浸一浸你落啲水度，然後再飛翻起咁樣樣。香港 Like SaiPan 啱啱同一間旅行社推出咗一個快閃優惠，真係好快閃，因為要8月18日之前出發，亦都真係好優惠，因為2人同行最多可以減7000蚊，我哋嘅觀眾仲可以額外減多500。如果想攞呢個優惠，就一定要用下面說明欄嘅 WhatsApp 訂位連結，會有旅行社專人回覆套票資料同埋解答各項問題。如果唔經呢個 WhatsApp 去 book，就冇呢個優惠㗎啦。詳情記得睇說明欄。一開始咧就試咗個前菜先啦，咁咧佢就係有一個桂花蜜餞叉燒拌咧煙肉雞絲春卷。桂花蜜咧嗰個味道咧係會有啲清香嘅，咁但係咧佢就會缺乏咗其他中菜館咧可能做叉燒咧就會有少少即係麥芽糖嗰個甜度，所以佢嗰個甜度咧係會低啲。咁但係最大問題咧就唔係嗰個桂花蜜啦，就係嗰個叉燒嘅兩樣嘢。第一咧就係佢嗰個叉燒醬啦，我覺得唔夠入味啊！呢個好少見，因為你喺幾平嘅地方食一個幾平嘅叉燒呢，即係都好少會覺得嗰個叉燒嗰個味道係唔係好足夠。咁今日呢，我就有咁嘅感覺喎，好少見嘅真係。但係呢嚿叉燒嘅最大問題呢，就係嗰個豬肉嗰個食材本身啊。一嚿好食嘅叉燒呢，個肉質應該係軟腍鬆化嘅。咁但係今日呢一嚿叉燒呢，就同呢兩樣嘢呢有一個好大嘅距離。佢係比較硬實，比較難嚼嘅。最大問題呢，就係佢呢嚿梅頭肉呢，中間有一條好大條嘅肥同埋筋。咁你一頭一尾呢，就一嚿比較硬實嘅豬肉，然後中間有條筋。咁其實呢，對有啲觀眾朋友嚟講呢，呢嚿豬肉可能唔係太吞到嘅，即係可能照下要掠嘅。咁我覺得呢個就差啲啦。一入口之後呢，你就會發現呢，佢冇咗嗰個即係燒烤嘅香氣。始終叉燒就係一種燒烤嘅食品，就算唔做到好燶邊呢，多少都應該有一啲香氣喺裏面。但係今日呢一個呢，都係缺乏嘅。咁然後咧講下佢嗰個春卷咧，佢嗰個春卷皮我覺得係略厚啊，即係佢面頭已經係炸透咗，你一咬落口咧會咔嚓一聲有個脆度喺度啦。但係經過咗嗰陣脆度之後咧，好快你就會食到一個春卷皮嘅厚度，你會覺得佢有少少煙韌咗，咁呢個就唔係幾好。咁另外咧就係佢話呢個叫煙肉啦，咁實際食落咧就唔係太食到嗰個即係煙肉嘅味道啦。佢另外有少少芹菜粒喺裏面咧，就做翻個香味。咁然後春卷好常見咧，佢裡面加咗一啲蘿蔔絲啦，咁呢個就係要俾翻成個春卷咧有一啲嘅爽口喺裡面，就同可能佢嗰個雞肉咧就做翻一個對比。咁但係我覺得佢今日嗰個蘿蔔絲咧本身可能即係佢烚嘅時間長咗啊，咁然後佢嗰個蘿蔔係比較腍啊，所以變咗嗰個對比度就唔係幾足夠。如果要講呢個春卷嘅最大優點啦，可能就係佢炸嘅時候咧都炸得比較乾身啦，唔會話好油膩咁樣樣。咁但係整體食落咧就比較普通一啲啦。新鮮明蝦，唔該晒，好唔該晒。第二道菜叫做咧蝦湯燴竹笙圍蝦羹拌白肉啊，咁啊試一試咯喎。哇！嗰個蝦湯啊，淡如水啊，即係far from一個合格嘅蝦湯。
其實呢，如果佢嗰個蝦湯本身可能佢炒嗰個蝦殼做嗰個蝦汁出嚟係咁稀，然後要溝咁多，即係可能佢溝少少高湯，然後再溝水咁樣呢，佢要煮到咁稀的話呢，其實佢係咁要加少少現成嘅蝦頭油落去啫，你都唔使自己炒啊，落少少現成蝦頭油落去呢，嗰個成個味道都會濃郁啲，同埋嗰個香氣會重翻啲。而家真係好淡，跟住試下啲蝦啦。肉質方面呢，嗱唔係唔新鮮嘅，佢係一個新鮮嘅基圍蝦，但係呢，佢已經係過熟咗啦，所以入口呢係鞋嘅。第二呢，就係佢呢個基圍蝦呢係完全冇味啊，就真係似係一個煲湯渣啦，即係又冇味啦，然後個質地就好鞋啦。咁啊唔知係咪佢真係呢喺煮呢個蝦湯嘅時候，或者佢叫蝦羹呢，就真係用咗呢啲蝦嚟偷味啊。因為其實正常做湯做羹呢，即係如果係一間好啲嘅菜館做呢，其實你食到嘅所謂湯渣或者配料呢，唔係真係攞咗佢啲味嚟擺落個湯度噶嘛，其實係另外有啲湯渣去做咗個湯嗰個 base 先噶嘛，然後呢啲嘢係另外做起擺落去靚，然後同埋俾你食噶嘛。竹笙呢就好厚，大大嚿好靚嘅，咁呢啲竹笙呢就 OK 啦，即係個食材就唔會覺得佢太過將就啦。竹笙本身個貨我覺得 OK 嘅，但係呢又係嗰個問題，就係成嚿竹笙好淡。咁呢啲竹笙呢，其實你喺擺落去個蝦湯之前呢，應該就要揾高湯呢，煨咗佢，煨熟咗，等佢索晒味先。佢本身要有味。而家因為個蝦湯本身又好淡，然後個竹笙又冇味，所以食落去呢，成嚿竹笙就淡茂茂，咁啊唔係幾好食。咁然後個湯裡面呢，仲有嚿冬瓜嘅，冬瓜個情況就同嗰個竹笙一樣啦，就係本身個味道太淡。主菜呢就係二揀一嘅，咁我哋就2個人啊嘛，所以就每樣都要咗啦。咁一個呢就係 XO 醬肉末蒸海斑球，就係我前面呢個。咁我哋試咗個魚先。咁首先呢講一講嗱，未食呢都要講一講。我哋成個餐呢就係一開手就係一個好細份嘅前菜啦，跟住有一個好稀嘅湯啦，主菜即係一個肉啦。咁然後後面呢，我望一望先，就已經係荷葉飯煎堆糖水㗎啦。哇！呢一個份量呢，我覺得真係好細嘅，即係其實今日呢個餐呢，應該係食唔飽嘅，嚿魚老到飛起。今日呢一餐飯呢，坦白講個水平呢，好業餘，好普通家庭式，即係如果你喺屋企煮飯煮得叻啲呢，可能都會好食過佢好多嘅。即係你蒸魚都冇理由蒸到咁老啊！專業嘅廚房嗰個蒸爐係有晒胎碼㗎嘛，咁你做呢啲套餐，永遠嚿魚都係咁大嚿，你日日都係教嗰個胎碼，有乜可能蒸到咁老啫？佢嗰個魚肉呢，有少少聲，輕微，唔係好嚴重。哇！今日水準好穩定啊嚇，由頭到尾都係咁嘅水準啊！好啦，試埋另外一個啦，京韓烤西班牙黑毛豬腩。哇！喂，今日其實得一嚿仔豬腩肉。喺呢度食飯呢，佢哋就好中意呢，多少都做少少滑碟啊，即係有啲擺盤咁樣樣。咁但係呢，我發覺呢，佢今日第一味餸呢已經係用咗啲芥末去滑碟㗎啦。咁而家去到主菜呢，佢又用芥末去滑碟。咁啊搞到呢，即係我而家未食啊嘛，我一聞呢就聞到嗰個芥末味。咁其實一開手上嗰個前菜，我又係聞到芥末味。咁喺一個咁樣樣唔係好多道菜嘅 menu 裏面呢，咁容易重複出現一個咁搶嘅元素呢，我覺得喺嗰個餐單設計上面呢，都係唔係太聰明嘅，因為會令到個食客覺得，咦，乜又係呢一招啊，又係嗰個味啊咁樣樣。其實你滑碟唔一定要用芥末去滑㗎嘛。呢嚿係一嚿多士啦。咁呢嚿炸多士呢，就係好索油啊，完全吸收晒所有嘅油分。咁你咬落去嘅時候呢，而家就成口都係油，控制個油溫，火候好啲呢，係唔會咁索油。呢嚿嘢而家係索油索到黐線。好，跟住試下個腩肉。咁嗰個肉質呢，都係屬於軟腍嘅，因為腩肉如果做得唔好呢，中間瘦肉嗰啲部分呢，有時一絲絲個纖維感會好重。咁今日都冇呢個問題嘅。咁嗰個味道呢，就真係一個燒烤醬。咁呢嚿豬肉呢，就正正常常，因為呢，即係我哋做品評呢，就唔會有一個預設嘅立場嘅，即係我唔係為咗讚而讚，又唔係為咗彈而彈。咁今日呢一嚿呢，我就覺得正常啦，冇彈冇讚。哇！你睇下，攣落去影知，成個質地呢係硬到呢，唔見到啊？哇！好似成嚿磚咁硬，哇！真係唔係講笑。哇！咁快就嚟到尾聲啦，都唔知自己食咗啲乜啊！真係吃了個寂寞今次。
咁呢一個呢，就係荷葉飯，咁呢，啱啱阿 Kit 一打開呢，大家都見到啦，成嚿嘢呢係硬轟轟。咁一係呢，就係佢蒸嘅時候嗰個時間溫度唔夠啦，一係呢，就已經預先蒸起咗，擺咗喺度好耐。咁今日呢，都係嗰句啦，我覺得佢哋成個水平呢，都係好穩定、好一致嘅，就係由頭到尾呢，都係唔合格嘅。嗱，因為呢，我自己都好多年冇幫襯過新同樂。咁我都唔知道佢而家大餐牌如果單點嘅質素咧可以去到點。咁但係如果以今日呢一個餐廳周嘅一個即係叫做優惠套餐嚟講咧，佢完全係想打爛自己個招牌。流沙燕窩煎堆，燕窩個份量咧係 O K 嘅，咁但係咧燕窩呢啲係聽落去好聽嘅啫，係啦，營養價值見仁見智。咁燕窩本身冇乜味嘅，咁所以最緊要咧就係嗰個煎堆本身。咁咧，如果以一個精緻嘅中式點心嚟計咧，其實煎堆個皮都係要做再薄啲嘅。第二咧就係佢話自己叫做流心啊嘛，咁大家見到咧就冇嘢流出嚟嘅。咁主要就係因為可能嗰個溫度咧又係凍咗啦，所以咬嘅時候咧就冇嘢爆出嚟。同埋餡料上面我都係少一啲，即係而家咬落去咧，我已經咬咗2-3啖。咁你都係食緊煎堆個皮，就冇裡面嗰啲流心嗰個甜味走出嚟。呢嚿嘢呢，我係一擺低，真係咁意影咗2個 shot 就食㗎啦，所以絕對就冇擺到佢凍嘅。咁而家即係揸住就係稍為個溫度爭一啲，所以裡面就已經變咗瓊咗啦。咁佢個煎堆皮，我覺得係好食嘅，即係個芝麻係香，然後嗰個煎堆皮係軟糯嘅。紅豆沙可以歸類為正常，少少起沙，即係唔算好結嗰種，少少起沙夠㗎啦。即係我都唔中意太起沙啦。咁然後係有少許陳皮味。新同樂可以話係名聲在外啊！好多年之前啊，一啲比我大1輩甚至乎係2倍嘅朋友，一啲好中意食好嘢嘅朋友呢，都好中意嚟呢間餐廳嘅。好多年之前，如果同人話去新同樂呢，就可以話係等於同人講話去食好西，係畫上等號嘅。我哋做食評呢，從來都唔係話有一個預設嘅立場，唔係話因為間餐廳出名或者貴，我哋就一定係心諗住去朝聖，然後就話佢啲嘢好正啊，好好食。我哋從來都唔係咁，亦都唔會話特登上 OpenRice 睇咗好多負評，然後就覺得啊呢間嘢一定係難食㗎啦，咁我哋就去踩下佢啦。從來都唔係咁嘅。其實呢，我每一餐呢，都係以抱着一個可以去食好嘢嘅心情，咁樣嘅心態咧就去嗰度食嘢。咁但係有時啲嘢一擺落口咧就發覺哇好唔對版喎，好唔正常喎。咁我頭先喺裏面都講過啦，因為我都好多年咧就冇幫襯過新同樂，咁所以對於佢而家大餐牌單點嘅菜式嘅水平係點咧，我都唔係好清楚啦。咁我就希望情願佢係今日呢一個優惠套餐咧，就係一個將貨就價，然後咧就可能都唔係大師傅整啊，揾啲即係學師去整俾我食。咁所以咧今日出到嚟個水準先係咁差，我情願佢係咁。咁啊唔希望咧即係香港一堆咧即係老牌以前好出名做得好出色，喺一啲食客心目中咧頗有江湖地位嘅餐廳咧，就好似香港嘅市況或者經濟咁樣咧，就係有一種咧向下走嘅趨勢啊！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一種真實自費嘅餐廳食評，記得訂閱啦！訂閱咗咧，大家就可以第一時間咧知道香港有邊間餐廳好食唔好食，邊間值得去，邊間咧就係中伏嘅要避開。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